好後生喎。你好，小圓姐姐你好，晚上好啊。你好，你好。係咁嘅，我關注你都好耐好耐噶啦。我次次見到你咧，即係幫人哋解決咧嗰啲家庭嗰啲事啊，嗰啲感情嗰啲事，我其實10點啊，咁其實係咩事啊，妹妹仔，好後生噶你。即係話，呢件事我真係好辛苦，放喺心裏邊好耐，好辛苦。我身邊又冇人可以講，我又唔敢同我屋企人講，出軌又唔敢同我朋友講。出軌？唔係。咁我肯定知道，即係話咧，你咁正直嘅人，如果我做咗呢啲事，我都唔敢信你。我聽唔到你講嘢。好後生嘅你，唔係出軌係咩事？係，唔係，即係我知道你好正直啦。咁你個人，咁如果我真係做咗呢啲事，我都唔敢面對你啦。妹妹，你講翻你自己。好，即係咁嘅。我自我介紹下先啦，好唔好？唔使自我介紹，唔使介紹。唔使啊？唔使。哦，得，咁好啦。我而家係咁嘅，我而家有咗身紀，咁已經4個零月噶啦。咁我咧係咁嘅，我咧有一個老公咧，咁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都一段時間噶啦。咁事實即係其實係咁樣嘅。嗱，我而家有細路仔，咁我同我老公咧係準備領證結婚嘅。咁我以為我終於可以安定落嚟啦，係咪有自己嘅小家好啲過日子？但係我真係諗唔到，我真係諗唔到，即係而家我細妹咧係有咗我老公嘅仔嘅細路仔都點解咧？唔係我想問下你點解你細妹會有咗你老公個仔嘅BB 咧？係咁嘅，你等下先，我而家先問你你講啦，你講先啦。係咁嘅，佢哋先識過我同埋我老公嘅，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嘅。但係問題係我而家嘅老公嘅嗰個前妻佢唔肯俾佢哋喺一齊。點解唔肯？我唔知點算。咁佢自己嘅仔同咗我嘅細妹喺一齊，咁佢就唔肯佢哋兩個結婚領證啊嘛。而家就係呢個問題，我想你可唔可以幫我？即係點解唔肯咧？點解唔肯咧？你要知道，即係佢就係唔想我哋好，你知唔知道？佢唔想我哋好，佢就係諗住想拆散我細妹同埋佢個仔。我想問下你，你同埋你嘅男朋友或者先生相差幾多歲？我同我老公就差咗10零20歲，都唔係好大啫。由得你點講，咁你話10零20歲就10零20歲啦吓。唔係真係噶，小圓姐姐，我同你講，我覺得咧，比我大嘅年紀嘅，我哋女人搵男朋友真係比自己大嘅，佢真係家庭條件係點啊？幾好嘅，佢做生意嘅，咁即係話幾好咁咯。但我唔係睇重佢家庭條件嘅。我係真係中意佢，我真係中意佢。即係話咧，我同佢出去旅遊啊，比如平時出去旅遊，佢好識得體貼我，平時唔單止話我睇啱咩嘢送咩嘢俾我，佢仲非常體貼。我問你識咗幾年啊？你同佢識咗幾年啊？我同佢識得半年幾左右啦。咁你嘅意思，咁我想問下你哋，你同你老公咧，佢識你嘅時候係咪單身嘅？佢識我嘅時候唔係單身嘅，但係佢相當於同單身差唔多噶啦。多謝10月初5。係，即係佢同單身差唔多噶啦。因為佢同佢老公嘅話咧，就我老公同埋佢老婆嘅話咧，其實當時嘅佢老婆，即係而家嘅前妻，佢哋兩個係已經唔愛啦，佢哋兩個已經唔中意對方啦。咁然後邊個講俾你知啊？咁我老公同我講噶嘛。咁佢哋兩個你就信咗佢係咪？我見到佢哋平時經常嗌交噶，而且你知唔知道？但係佢係已婚嘅，你要知道已婚嘅，你插咗入去咧，你就係2+1上位嘅。你啱先你話你唔係2+1，咁而家咪等於2+1上位啊？唔係咁噶啦，小圓姐，你聽我講啦。其實我同我而家嘅老公咧，一開始根本冇任何曖昧嘅，亦都冇任何非分之想嘅。因為我細妹咧同佢個仔拍拖啊嘛，咁我哋大人之間自然就會加個微信，係咪先？咁偶爾有啲聯絡，再加上咧平時咧佢就係因為經常同佢老婆嗌交，即係同佢前妻嗌交，然後先會出差。咁佢出差嘅時候，咁我咪接待佢咯。咁我接待咗佢。佢叫你接待佢定係你主動接待佢？佢都想我接待佢。咁點解會接待咧？你哋兩個係差一代人。咁其實即係講呢啲，唔好成日都講年齡，唔好成日都講年齡。我覺得真愛真係唔分年齡噶咯，我係真係中意佢噶咯。咁你哋係
你話真係中意佢，佢出咗差，你哋就愛上咗對方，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即係我接待佢，咁我接待咗佢之後咧，咁我咪咁肯定會飲少少啦，係咪？咁飲少少，你咁大真定係假？家傾我唔心事，知你真定係假啊！傾心事，咁傾下之後，咁嗱，我同你講呢啲情節咧，呢啲都係借口嚟嘅，姐姐。你係有目的咁樣去勾搭佢啊，定係佢有目的咁勾搭你？你冇理由話我傾心事，我就要飲呢啲嘢，我就要同你上去308。唔係啊，小圓姐姐，你要知道你咩叫接待，係咪？咩叫接待？咁接待咁大家食個你係咪00後嚟嘅？你係咪00後嚟嘅？咁肯定唔係啦，我95。啊，咁你講係咁嘅，咁真係冇任何嘅，即係我係對佢冇任何非分之想嘅。咁當然佢可能就對我有互相，即係話嗰種好感啊。因為係中意你啲乜嘢？佢啊，即係話佢覺得我平時個人咧好坦誠啦，好即係咧點講好咧，好後生，即係話唔係話中意我後生啊，唔係中意我後生，佢真係中意你後生，係真係。咁呢個世界上咁多女人，佢點會睇啱你咧？講真嘅，妹妹。咁我同你講啊，小圓姐姐唔係咁講噶喎，我平時非常理解佢噶喎。佢同佢老婆次嗌交，我都係喺旁邊開解佢。佢平時工作壓力好大嘅，你知唔知道？即係佢哋做生意做工程嗰啲人，真係好攰，平時壓力又大。咁我喺平時幫佢開解下佢，係咪？佢同佢老婆即係前妻，佢同佢前妻嚇，即係壓力大嗰陣時候咧，我就會同佢飲下，然後傾下偈啊，咁啊同佢出去散下心啊，咁樣咯。你媽咪知唔知道咧？你揾咗一個，你媽咪知唔知道咧？唔係，唔好意思吓。咁你媽咪知道咗你同埋呢個咁樣嘅男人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佢有咩諗法？咩你評論區嗰度話咩少咩嗰個咩2+1㗎？唔係咁講㗎係嘛？我唔係咁講你，我唔係咁講你，你講翻你自己得啦吓，好唔好？係啊，即係佢知道，佢其實佢哋就覺得年齡唔係問題，係咪先？年齡唔係問題，真愛先係最好。即係嗱，小圓姐姐，你唔可能話因為一段錯誤嘅婚姻，將你未來成世嘅幸福係嘛，去賠上呢一段錯誤嘅婚姻㗎，係咪？我又問你啦，咁如果佢呢個男人咧，佢好差嘅，你唔係中意人嘅，佢係有好多附帶嘅條件，你先至會中意噶嘛？唔係，真係唔係咁嘅，唔係嘅，小圓姐姐，唔係。咁你繼續講啊！如果你開車唔好講喎，姐姐。唔係咩開咩車？唔係，因為我見到你好似上咗車，所以你講。唔係，冇，肯定唔係啦，肯定唔係。你講，因為注意安全吓。係。咁你繼續講啦。係咁嘅，即係話咧，我覺得我自己就覺得佢老婆佢前妻就係唔想我哋好，而且佢前妻經常同我老公嗌交，佢同我老公我一嗌交嘅時候咧，即係。佢哋當時即係就揾住我哋嚟傾偈啊嘛，咁後邊佢哋而家都嚟咗啦，係咪？佢哋嚟咗之後，咁我點會係2+1啫？吓，我點會係2+1啫？再加上啊，我細妹，你知唔知佢幾可憐啊？我細妹同佢個仔都係真愛嚟噶，而家咧佢前妻即係佢嘅嗰個仔嘅阿媽啦，佢親生阿媽唔俾我細妹同佢個仔喺一齊，而家我細妹都已經有咗身紀啦。幾多個月啊？已經成差唔多6個月啦。你話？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啊，我練下呢個姐姐仔上嚟啦，你又講下啦。加埋呢個城東廣告啊，你好啊，你好 Vivian。小圓姐姐，我想問佢咧，小圓姐姐，你好。等下先，城東等我講完先，我講完落去啦。OK。呢位姐姐啊，我想問你啊，你話你同你個老公啊好坦誠啊，你老公中意你好坦誠，我覺得係你中意你坦蕩蕩啩。呢個第一點，第二點，你如果係公司嘅接待，你係私人接待，唔係公司接待係咪？係咩接待㗎？即係作為我細妹嘅家姐去接待下，即係未來親家嘅，即係佢未來新抱嘅家姐去接待。可以咁講咧，即係大家一家人咁樣去接待咯。咁嗱，你同佢隔一輩嘅喎。隔得10幾20年嘅喎，你有咩心事同呢個叔傾啊？咁你唔可以咁講嘅，係咪先？你講心事啊？你有冇邊界感㗎？點解人哋前妻唔同意啊？因為呢啲咁嘅家庭啊，影衰人啊！兩姊妹嫁兩父子喎，講出去俾人笑甩大牙啦！唔該你知醜啲啦。你唔好咁講㗎，係咪啊姐？嗱，我哋話真愛，咩叫真愛啊？唔醒下你都唔得啊！我唔講啦，等阿城東講，我等陣先。你嗰個城東，你又點樣咧？你有咩睇法咧？
其實嚟講佢嗱，你而家上嚟啦，都係妹妹啦，你好有心計。其實嚟講，你上咗咁耐，你上咗咁耐，你聽我講，上咗咁耐，你其實嚟講成日講人哋嘅前妻，你講下你點解同佢幸福就得噶咯？你講嚟做咩啊？人哋嘅前妻同佢陪伴咗生細路仔到個仔廿幾歲，都要你個妹咯。唔係啊，姐姐，所以有時啲嘢我想問你一句話嘅啫。嗱，你而家你而家管邊度咧？呢個男人已經屬於你啦，係咪先？佢要同你結婚啦，咁你而家一朝得志啦，係咪啊？咁唔係咁講嘅，佢同我講過好多次，佢話佢同佢前妻一齊生活，根本就冇過過好日子，喺度折磨，喺度煎熬。咁佢幾多年嘅婚姻啦，兩個人都冇溝通、冇關心、冇溫度，剩低個空殼，咁樣嘅婚姻要嚟有咩用？係咪先？好啦，咁佢話冇用，呢個男人我相信佢對你亦都係真愛嚟嘅，因為佢願意拋棄佢嘅原配妻子，然之後同你喺埋一齊。咁你哋兩個都已經喺埋一齊啦，咁你仲執着啲乜嘢咧？佢哋唔俾佢而家咁啱唔俾佢個仔同埋我細妹去結婚，就係呢個問題。我想叫小圓姐姐你幫我聯繫下佢前妻，可唔可以講明？即係你同佢講下道理得唔得？唔講道理，仲要搵人恐嚇我。而家佢仲要搵人恐嚇我。哦，佢點恐嚇你咧，妹妹？我同你講，我上班嗰度唔知佢點知嘅，然後佢嚟到公司嗰度，講埋晒嗰啲咁嘅嘢，又好影響我做嘢，好影響我真係。你做咩工嘅？我做咩？我做銷售嘅咯。啊，咁嗱，我連啦，嗱，你有冇女仔連上嚟啊？嗱，啊你好，你好啊，小遠。啊你好啊，Miss Jo。你明啊？你唔覺得你住緊海邊咩？你自己嚟菩薩過河，自身難保啦。你小三上位，你仲話自己唔係小三？佢同你依家嘅男朋友同佢前妻離婚，係咪喺識你之後先離婚噶？係咪同你傾完心事先離婚啊嘛？你所謂嘅傾心事，係咪你阿妹同個細佬傾心事？唔係，我想問下咧，你係咪認為咧，就算唔係你，亦都有，就算唔係你，佢都會照樣同佢前妻離婚，係咪咁樣？我同你講，小圓姐姐，就算冇我，今日冇我，始終佢哋都要離。仲有係咩咧？仲有就係、如果佢冇我，佢只會過得更加唔開心。我老公會更加唔開心。開唔開心又關佢咩事咧？更加唔幸福。點解人哋個仔廿幾歲、30歲啊，想娶新抱嘅時先同個前妻離婚啊？就係因為你嘅存在，你點可以怪我咧？關我咩事咧？佢冇我一樣會嚟嘅喎。嗱，咁我又問下你，湊唔嚟？要識到你之後先嚟啊？咁我問下你，你冇諗過呢個問題啊？我問下你，咁你個妹係同人哋嘅仔拍拖嘅，係啊，啱唔啱啊？啊，咁你有冇諗過咧？你咁樣介入去人哋段婚姻，咁人哋嘅媽媽有咩感受咧？我問你，唔係話我介入佢嘅婚姻嘅咩？呢關係，我講句唔好聽嘅，姐夫變老豆變姐夫，咩老豆變姐夫啊？屌你老師，佢娶咗佢老豆娶咗佢，咁佢個仔娶咗佢個妹，唔係老豆變姐夫啊？而家咩時代？嗱，你聽我講，如果係咁樣咧，你咧就成咗你個妹嘅家婆，佢叫你奶奶係咪？老豆變姐夫，家姐變家婆啦，你唔覺得好混亂？然之後咧，呢個 Rebecca 話咧，我姐夫又係我家公啊，唔係嘅 Rebecca。我細妹同佢嘅仔係真愛嚟噶，仲識喺我哋之前，再加上而家咩時代啊？而家咩時代啊？仲喺度咩事啊？阿 Miss Jo 呢個字違規吓。哦，嗱，我都話俾阿成東講，我俾人 cut 咗落去。你唔好同我喺度講咩真愛啦，你自己管好你自己。珠光寶氣一模一樣係咩意思啊？咩珠光寶氣啊？你好，我想問下，咁如果而家咁樣，小圓姐姐，你幫我溝通下。如果唔係，我細妹而家咁大個肚啦，咁佢哋唔結婚，到時候俾人指點，我阿媽嗰邊又俾我壓力。封咗號。倒數第一咪你好，你講下嘢。呢名姐姐啊，我想問下你咧，而家你有幾個月啊？吓，你同邊個講嘢？你啊，你唔係話你有咗咩？你有幾個月啊？5個月。哇！你有5個月，你個妹有6個月，即係你兩姊妹，一個後住人哋個仔，一個後住人個老豆，都幾快喎速度。我想問下你而家你老公嘅前妻，佢有咗係意外嚟㗎，係意外嚟㗎。倒數第一咪。OK，咁多我哋唔糾結呢個意外。我想問下你老公嘅前妻同佢辦手續係幾時嘅事啊？
我同你講，當時呢個細路仔我都諗住唔要噶啦，係佢當時同我喺度話：哎呀，你唔好啦，一條生命留住佢啦，留住佢啦，我會同佢離婚噶，我會同嗰個黃面婆離婚，佢自己咁講嘅。咁離咗未咧？唔要噶啊！離咗未咧？離咗啦，而家離咗，佢嗰個前妻仲離譜，你唔講我仲冇嬲，佢嗰個前妻分咗佢成一半嘅財產，成千幾萬啊，現金啊，唔應該咩？幾人哋一齊努力打拼出嚟嘅，唔應該咩？夫妻共同財產唔應該離婚咩？幾間屋同埋千幾萬現金，係你可以攞咗回關我。咁多嘢，仲好意思唔俾我個妹同佢個仔喺一齊，咩意思咧？我想問下。唔係，我建議你就唔想我哋阿姐姐，我同你講，我建議你叫你老公回關我。多謝你 AT， 多謝你飛機，係即係點解咧佢啊？有點解咧？錢啊嘛，千幾萬啊！你叫佢回關我，我好好地同佢傾傾。小圓一腳就新下新工噶啦，識得個老豆就。你同我揾機會啊？你有冇發現咧？每一次上嚟擦親你鞋嗰啲，一揾咗擦親你鞋嗰啲，全部小三嚟嘅。我唔知啊，我而家我都話每次都係噶，我真係發覺呢個規律嚟噶。每次上親嚟就擦你鞋擦得好靚嗰啲咧，就全部都好綠茶，都得綠茶嗰啲我同我老公小三嚟嘅。講咗。阿小圓，你信唔信啦？即係聽聲咧都可以變到一個人嘅性格嘅咧。嗱，我話俾你知啊，彪彪你咪嚇我啊嗱，我你使唔使我講句真心嘅話？哦，我知你想講乜嘢，你係咪覺得佢好你有冇綠茶係講？我知咪？你想講乜。你係咪覺得呢個姐姐好綠茶？聽聲就聽得出佢好綠茶係咪啊？係啊，我知你想講乜嘢，小圓。阿彪彪，我同你講，你而家講幾句話俾我聽下。我可以同你講噶，即係正常一個好衰啊，小圓你，小圓你好衰啊你。嗱，你話聽聲唔係啊，係咪？即係你知唔知？即係通常一上嚟講故事嗰啲咧，唔係，我而家問你，你咪啫聲啦。你嘅意思即係話一聽佢把聲就似綠茶係咪？嗯，嗱，我問你，你再講多幾句。你問我咩？你問我你好衰噶，咁又點？揾到千山字嚟送俾阿爸。咁你聽下阿彪彪把聲，呢個彪彪把聲，彪彪嗱，有時候咧唔係大聲，唔好扯人哋標標上落嚟啦！我知你想講乜。唔係大聲應錄噶，彪彪你明唔明啊？唔係，標唔好入個小圓嘅坑啊！其實基本上咧，即係話聽嗰啲咧，即係即係好似即係我下邊嗰個係咪我下邊嗰個啊？唔知啊，你上邊啊？就係啱講嗰個咧，跟住然後嗰個評論員咧，其實佢嘅性格咧係好爽直嘅。講乜嘢？毀三觀。佢講我啊，小圓。我覺得即係佢係好爽直咁嗰種啊。哦，聽到倒數第一咪嗰個係男人嚟嘅喎。我講3個字，毀三觀。哦，男仔嚟嘅喎，拉我進去嗰個就係你係咪啊？係啊。我以為你女人嚟嘅，你知唔知？我一直以為你。我講多幾個字，家教真係好，有爺生冇乸教。嗱，咁咪唔好啦，好卡啊，梁哥。唔係啊，小圓，即係你唔係咪覺得咩？佢父母竟然同意佢兩姊妹咁樣搞去搞人喎！我發覺，我覺得你而家係一個計劃嚟嘅，兩姊妹聯手去去貪人哋嗰啲新咩㗎？講，你唔可以咁樣講嘢。梁仔呢個好卡，啲姐，人話太卡，梁仔。呢個阿姐，你聽我講埋先。我老公親口同我講嘅係話，佢同佢前妻幾廿年嘅婚姻，咁我當時都個個想食你啊，都係同我老公冇感情，都係同我老婆冇感情㗎啦。我同你講，我真係你想上位啊！你想上位想攝罅，你肯定都係話人哋。哎呀，我呢個可能要我同你傾下偈，我陪下你啦咁樣。因為每一個想食人嗰啲，都對唔住。因為每一個想食嗰啲人，你都咁講㗎啦。我係求助者，啱唔啱啊？大家都係女人。話求唔求助？嗱，呢個求助者，你唔係其實你求助者，你而家你老公個你老。呢名姐姐，咁你而家你老公係咩態度咧？仲有就係其實你有冇考慮過，可能係因為好多人話你嘅卡啊，原因。梁仔。因為你諗下，你而家同你個妹呢種關係，咁你即係將來要做佢個家婆，咁你有冇諗過人哋個仔係咩感受咧？其實而家婚姻自由唔需要父母同意或者唔同意，有冇可能係個仔喺度猶豫緊咧？我覺得都啱喎。係咪唔係啊？蔡少芬好似係大一肚嘅當時。係啊，佢係真係中意我細妹。
咁如果佢中意你細妹，咁咪同你細妹結婚就係啦。佢阿媽同唔同意唔影響㗎。佢阿媽好離譜，佢阿媽逼佢話如果佢哋兩個結嘅話，就做嗰啲即係傷害佢自己嘅事啦，已經要咁已經證自己明啦。威脅。我同你講，嗱，我哋嫁人咧唔係嫁一個人嘅，係嫁一家人嘅，係咪先？係啊，咁佢自己都會識得去衡量咯，衡量乜嘢？咁媽咪重要定係呢個女朋友重要嘅咧？咁如果我娶咗呢個姐姐啊，佢而家就係要求佢個仔2選1。咁點解既然都唔同意啦，點解你個妹仲要繼續陀 B B 咧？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㗎，小圓姐姐。咁再加上已經有咗細路仔啦，已經有咗細路仔啦，你唔通嗰條生命你就嗱，我想問下你，你有冇諗過個效果嘅咧？其實好似我已經我家姐做咗我家婆，係咪先？我做咗我繼家婆。嗯。咁你話你有幾真心相愛都好，喺倫理入邊咧，佢係冇辦法面對嘅。係咯，我覺得你應該考慮下你嗰個男仔嘅感受。喂，到時你兩個細路仔生出嚟，佢嗌你阿媽定嗌你家姐？嗱，你聽我講埋先。你呢個男朋友，你呢個男朋友同埋佢個仔，係又係父子關係，亦都係老襟關係。我老公話冇問題，佢話就算冇我，佢哋最尾都要離。呢個問題係你而家個關係複雜啊嘛，問題係人哋嘅媽咪嗰個係佢個仔，佢唔能夠接受啊嘛。點解唔可以接受啫？我而家俾個方法你，既然你都話冇你，你明完全唔反思自己嘅婚姻點解失敗，完全唔反思自己嘅性格點解要逼走老公，點解你父母所有嘅錯都擺喺兩個咁樣嘅女？我當然我問你點解你父母嗱，當然點解你父母唔反思？點解可以教出咁樣嘅女？教出兩個仲要係？唔係你明姐姐想問聲你咧，當然啊，當然呢個男人都要檢討嘅，講真。唔係呢明嗱咁樣啦，既然你呢個男人話有冇你都會叫我老公檢討，唔係呢明你先聽我講句。呢明你先聽我講句，如果呢個男人你個老公話有冇你呢段婚姻都會冇嘅，咁不如你退出咯。你退出咪一天都咁。點解我退出啫？緣分讓我哋喺一齊，仲要退出，已經有咗細路仔，仲要退出。我同你講，如果你唔搞咗個老公嘅話，佢唔會唔同意個仔同個妹。講碌乜嘢柒啊！你咁鹹濕嘅你。我同你講，小圓姐姐，我唔想聽佢講。我當時帶住個肚，我真係好驚，好驚。大肚大晒，成攞個肚嚟講嘢，邊個唔知大肚？提心吊膽，我同你講。攞個肚嚟講嘢。我驚佢前妻喺度，我驚佢前妻真係，即係佢前妻好偏激個人做嘢，到處詆毀我，到處話我係個。我想問下你啊，我想問下你，佢前妻係家庭主婦定係點啊？咩話？佢前妻係家庭主婦定係事業型女性？佢前妻係。喂，確實佢哋當時係一齊打拼出嚟嘅。佢之前確實一齊打拼嘅，但係後邊佢哋已經冇。咁你唔好話佢嘅唔係佢已經後邊做翻，佢後邊做翻家庭主婦啦。即係佢哋確實係一齊打拼出嚟嘅事業，但後邊確實做翻家庭主婦啦。啊，你哋講。人哋一齊創業，人哋離婚時分翻一半身家，有咩問題？你喺度指點點，幾時輪到你指點點點？佢後邊冇一齊做嘢啦，憑咩收啫？夫妻共財產你唔明啊？姐姐，你學下好唔好啊？姐姐你仲後生啊！姐姐講真啊，你真係仲後生。1995年你冇做法盲啦。我哪怕我同我老公結婚，我全一日未出去做過嘢都好，我離婚時我分一半身家，我有咩錯？夫妻共同財產識唔識？唔識就學法啦。同方圓係一齊差幾歲啊？唔好加入嚟啊！你唔好攞嚟㗎，多謝美露。好。你咁樣去呢啲嘢唔關我直播間嘅事啊！唔好無視野風釘啊！好，我睇下啦。如果你呢個老公，我相信你嘅男朋友整容，你兩個要攞證未㗎？攞啦，冇攞證㗎。直播間嘅朋友仔，我希望咧，你哋咧，如果錄咗呢個視頻嘅，我希望將乜成啊、乜嘢門源啊呢啲剪咗出嚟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告你哋侵權啊！今日呢個錄屏啊！如果你呢個，如果你男朋友你唔好攞名人嚟喺度懟啊！姐姐，如果唔係嘅話咧，影響到我直播間咧，我為你試問，我會追究到底嘅，揾律師嚇。姐姐，我問你先，如果你呢個男朋友係普通嘅工薪一族，你會唔會接待佢啊？佢工薪一族出差，你會唔會接待佢啊？我接待佢咁咪點啫？點啫？咁我就問你啊，如果係佢一個泥水佬出差去你嗰邊，你會唔會接待佢啊？你會唔會同佢傾？唔會，我同你講，呢個前提係咩？前提係佢係我細妹，佢係我細妹嘅男朋友嘅老豆。我出於禮貌，係咪要接待人哋？出於禮貌都係你嘅妹去接待，
係你父母去接待，而唔係你去接待。我問下你，你有冇出喺出邊第二個城市，然之後咧，你個家公唔係你個老公，你個家公走去接走去揾你個大咩？你係屬於係大姨媽去接待嘅。大姨媽傾心事，仲有大姨媽同個未來親家係傾心事啊！你有冇大姨媽嘅？有冇大姨媽行去接待自己個親家公嘅？你話俾我知。有冇啊？呢名姐姐，即係我而家所聽到嘅事實就係你係明知對方係你個妹嘅家公嘅情況下，你都同你個所謂嘅家公去發生呢段感情，我覺得你個妹係咩態度咧？你被扣呢9蚊係咩意思啊？我嘅妹覺得佢父母都同意啊！你諗下佢成家人係咩三觀咧，姐姐？嗱，有人話你兩姊妹合謀啦，我唔知道你係咪兩姊妹啦。我想嚟講話係兩姊妹合謀嘅。冇。我同你講冇，再加上我同我老公有細路仔，真係個意外。我當時有咗細路仔，我都唔想要噶。我同佢講話，我唔想要啊。係啊，唔使得辦咩茶啦，你綠茶嗰啲太低端啦。倒數第一咪，你得閒咩？你查啲文法點啊？如果係真係倒數第一咪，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倒數第一咪，你連咗上嚟又唔出聲。我哋自己家庭關係好亂。你哋95年嘅啫。你哋可唔可以？喂，你哋可唔可以即係話你換個角度去思考問題？我哋兩個女仔，大家都係女人。好明顯，你係查啦。咁你媽咪係點樣諗嘅咧？你媽咪都知道你而家咁嘅情況，咁你媽咪係點樣嘅咧？全力支持你兩姊妹係咪？佢話即係講真一句，佢話如果我哋可以，即係話我細妹可以結到婚嘅話，就肯定快啲結婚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好拖時間，因為我細妹唔缺人追噶，我細妹大把人追噶。咁你咧？我咁你媽咪係點？你媽咪有人追你媽媽同埋爸爸係點樣去面對你呢個咁樣嘅女婿嘅咧？即係親家變女婿，又係親家又係女婿，姐姐真係好亂啊！點面對啊？叫佢親家定叫佢女婿啊？因為我無論我企喺邊個立場、邊個角度，我都好難去面對呢件事情。我哋而家仲有一個關係就係父子變老襟啊！嗰啲都唔講，我而家就想問你，你爸爸媽媽係點樣對你呢個老公？究竟叫佢女婿定係叫佢親家？年紀差唔多嘅喎，50幾歲。佢哋覺得冇問題啊，有咩問題咧？咁即係所以咪就話咧，你成家都有問題。唔係，我臭坑出臭草，係好有家教啊！臭坑出臭草倒數第一咪嗰個係邊個嚟嘅？倒數第一咪嗰個，你屋企超有家教。倒數第一咪可唔可以講嘢啊？倒數第一咪。啤啤臭坑出臭草啊！邊個叫啤啤啊？啤啤嚕咯，上邊個講嘅啤啤嚕。我哋而家兩個女仔，飆飆啊，飆飆啊！我哋真係小圓姐姐，小圓姐姐，我哋兩而家什麼真愛啊？我都覺得嘔啊！不如我問一個問題啦，即係如果人哋親家出差咧，通常按正常咧應該係親家接待親家嘅。咁如果當晚唔係你家姐去接待，係你阿媽去接待，咁樣同佢傾心事，兩個年紀相當，阿媽同嗰個傾心事傾得埋，咁你阿媽同佢有咗，咁你係咪支持佢啊？你唔好做埋晒呢啲咁嘅比喻。真愛啊！你口中噶，你媽同佢啲真愛啊，你要支持噶。你唔好做呢啲咁嘅比喻。我哋而家事實就係，而家事實就係我哋而家兩個女仔帶住個肚，然後咧俾佢個前妻俾個女人搞到而家徹底無路可走。我同你講，佢嗰個前妻我真係大肚啫，切局大肚啫，好明顯啦。佢同我唔係就問你就你生俾贍養費啫嘛？你咪生完俾贍養費啫嘛？佢同我老公已經離咗婚噶啦，佢已經攞走咗咁多銀紙啦，佢仲想點？呢名姐姐，你攞埋啲關你咩事？唔係呢名姐姐，你攞埋啲關你叉事啊？唔係呢名姐姐，你攞埋啲關你底褲事係咪？呢名姐姐，我想同你講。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幾句？呢名姐姐，我係聽到你話佢攞晒千幾萬呢一句話，我覺得唔舒服，因為人哋唔係攞走你老公嘅，人哋係自己嘅錢。點解咧？唔好話佢哋一齊創業。按照正常嚟講，就算人哋一日就冇跟出去創業，只要佢喺屋企，都係對老公嘅幫助。一個男人點解會成功？就係因為佢嘅老婆幫佢解決咗後方嘅問題，咁樣佢先可以發達嘅。人哋嘅錢係分得理所當然，唔係攞走，係人哋係攞走自己嘅錢，唔係攞走你老公嘅錢。你唔需要喺度憤憤不平。唔係，所以佢哋上一代已經關我哋如果係佢老婆嘅話。
嗱，順便嗱個前妻嗱拍結婚之後，闊佬爛你日都係大食懶咁樣樣，攤喺度都好，人哋都係有資格分，因為呢個人係夫妻共同財產，係法咩個賦予佢嘅權利。講得非常之啱，非常之啱。我阿豆啊，唔好意思啊，匿名嘅你就匿名，有名嘅你就叫有名，好唔好？哦，阿小松，唔緊要，阿小松講得非常啱。小松啦。我同你講，大家嗱，你哋大家冷你綠靜下先。茶綠得好犀利啊，姐姐。你哋大家冷靜下先，唔好對我有咁大偏見先得唔得？我自己都係好大勇氣過你咪嘅。因為你講嘅嘢同埋做嘅嘢出嚟咧，係真係好乞人憎嘅，知唔知啫？其實你冇你哋首先放低成見先，你哋嘅成見好重。我覺得即係話而家就係。我就算退一萬步嚟講下，你哋覺得嗰啲論咩理都好，嗰啲咁樣嘅嘢，點解要下一代去埋單？點解要我細妹去埋單？我細妹都好慘，我細妹對因為呢件事你搞出嚟嘅真愛嘅。嗱，我相信點解我相信如果冇你嘅介入，唔係我相信冇你介入，佢前妻絕對唔會唔同意你個細妹同佢個仔，係因為你嘅介入，係因為你作嘅業，所以要你個妹去承受。係因為你嘅家教，所以造成你哋要承受呢啲一切。我細妹俾我先識佢嘅仔嘅。姐姐，你嘅心計好重啊！你想入豪門啊？啱阿小圓講就講得啱啦，珠江寶氣嗰度啊，又係一模一樣啊！咁因為我唔係記得好多啊呢啲呢啲電視劇。你好啊，菠蘿包。係啊，隻狗都吠你啊！但係我人生係冇如果嘅，係咪先？小圓姐姐，感情阿妹，你俾我講兩句好唔好？你哋等等先啊！人生係冇如果，所以呢個如果你嗱人生冇如果，所以你老公你嘅男朋友選擇咗你。咁人生係冇如果，咁你嘅妹嘅男朋友佢而家就徘徊緊嗰個階段，係咪？佢都可以選擇㗎，因為冇如果㗎，我都唔想我自己個老豆娶咗自己嘅大姨媽㗎。反正我而家唔理咁多，如果佢唔同我細妹，我就叫我細妹，將個細路仔該點咪點，攞走，我就唔俾佢哋。點啊？其實冇所謂嘅，你明唔明啫？你一時又講老公，一時又講男朋友，其實你哋攞咗證未㗎？我都懷疑。我話叫我細妹嘅男朋友啊！我而家問你啊，一時又叫男朋友，我未攞，你未攞啊？點解你成日怪人哋前妻？點解唔怪你嘅？你唔搞咁多嘢，你個妹就唔會而家今時今日就係因為你。就算我唔搞佢同佢老，怪人哋前妻，就係你介入。所以而家咧，佢阿媽就唔俾佢兩個結婚，怪就係怪你介入人哋屋企。點解要怪我？同我細妹從細到大好乖好懂事，我同你講好單純，我哋兩個真係懂事啲嘢啦。你等等我先啊！結婚就可以搞到個兩個我係冇做錯任何事啊嘛。反而係佢前妻。嗱，你嘅妹未錯，但你我關注下我啦，我流量好差啊今日嚇。流量好差，幫我上個粉絲燈牌未關注嘅關注啊！有心嘅俾佢一毛錢嚟掛個燈牌啊！掛個燈牌益我啊！唔可以轉我唔記得點。你單純到人哋有老婆嘅，你都擘開個鼻。你係咪咁講嘢啊？我而家小圓姐姐，你聽我講，我而家心願好簡單，我就係想安安穩穩咁生低我嘅 BB，順利同我。咁你生就係㗎啦，人哋冇唔俾你生。好順利咩？而家同埋我想我細妹可以順利咁嫁俾佢愛嘅人，佢兩口好好地過日子。嗱，我又問你啦，咁如果佢順利嫁嘢，我同你講啦，咁如果佢順利咁嫁咗俾你嘅俾你個繼子，咁佢嘅繼子咧就可以順利咁樣咧繼承晒佢媽咪嘅家產，然之後咧你又可以順利咁樣咧生咗個小朋友繼承埋咧呢個伯父嘅家產，咁你兩姊妹咧就可以架空晒全部，然之後就係咁樣係咪？雙贏啊！我都話佢一開始上嚟，我都話佢噶，係兩姊妹聯手想架空你嘅家庭贏啊！呢名姐姐，你聽我講幾句係啦。首先你都識講啦，而家你你老公嘅前妻同佢離咗婚，同佢前妻冇關係，你亦都唔需要糾結人哋嘅前妻。如果我覺得你今晚嘅需求，你嘅訴求就係想你順利，咁你不如連你老公同埋連佢個仔上嚟咪得咯？係啊，唔需要連人哋嘅太太上人哋嘅前妻上嚟嘅。你諗下，人哋嘅媽咪再阻攔都好，咁佢仲有爹哋㗎。我都話啦，而家婚姻自由啊，冇人可以阻到你哋呢啲所謂嘅純潔愛情嘅，冇噶。你個男朋友應該佢呢個爹哋咧，佢冇所謂嘅，因為個爹哋做出啲咁不良嘅嘢，佢冇資格指責個仔噶。我覺得佢男朋友咧都係唔想個仔同呢個女人一齊嘅。唔係，我老公係覺得冇問題，我老公都冇問題，咁連你老公上嚟咯，連你老公上嚟同埋連埋佢個仔上嚟，我想知佢兩個丟唔丟棄呢個假？
同人哋前妻一啲關係都冇。我同你講，你明？你記住，我就同人哋個媽咪係想冇關係。而家通過自己嘅你想係能力，你想，你唔我通過阻止一個自己嘅能力媽咪對解決呢自己個仔。件事，唔想打攪我老公。嗱，姐姐，你點解咁？你唔打攪你老公，你憑咩打攪人哋個媽咪啊？你有乜嘢資格打攪人冇咩哋前妻？公嘅，呢個你男朋友嚟㗎，唔係老公啊！佢你影響緊我個細妹啊！姐姐佢你其實如果我係你諗掂自己先啦。我同你講，你明？我同你講，如果我係依個就係你嗱，你個妹個男朋友個媽咪，我同你講，你都唔可以喺呢個地方踎多過3日。唔係啊，你自己都未攞，如果我係佢前妻嘅話，結婚證書俾到你㗎啦。唔係阿妹妹啊，我想問咧，你自己都未攞到張結婚證，你使乜諗你個細妹攞唔攞張結婚證啫？你自己都未搞掂自己，不如你坐正先講啦。佢話你好啊，親愛嘅樂如，你好啊。盛大嘅婚禮，佢下個月你真係攻心計啊！我同你講，你好啊，樂如。攞證同辦婚禮係唔相衝㗎。阿靚女，其實你講咗咁耐咧，其實我聽嚟聽去，你最終其實係咪你個阿妹要你離開？佢冇咁講啊，冇，佢哋關埋門一家親啦，樂如。但係咧，始終都會爭嘅。我同你講，爭到阿爹哋嗰度咧，啲家產咧又爭噶啦。你阿妹係咪依家怪緊你先？你兩姊妹之間有冇出現矛盾啊？有冇啊？其實佢啱啱開始，佢其實佢依家係怨緊你㗎，係咪？有啲啲嘅，但係後邊佢話佢都理解我，理解唔到嘅，佢後邊都冇可能嘅。理解同接受係唔同嘅，理解到你嘅。理解同接受係唔同嘅。你咁樣好唔好？你咁樣好唔好？嗱，因為我聽日都開播嘅，你可以約你個妹，或者約你嘅先生上嚟，你嘅男朋友上嚟，或者你可以，我想聽下佢哋係點樣諗先。係咯，約埋佢哋上嚟。約佢男朋友最好，可唔可以啊？約晒兩個男人，兩個老襟啊，未來老襟啊。因為呢啲同人哋前妻冇關係㗎。阿姐姐喺度疑疑我，其實咧佢係好多嘢隱瞞嘅。你或者你真係咁啦，你連佢哋上嚟啦。我日日都要踎喺阿小圓度㗎。我聽人只要有阿小圓嘅地方就有我㗎啦。咩叫我喺度隱瞞啊？冇問題啊，可以。唔係啊，我啱啱見你咦咁噏唔出個啊！聽日約佢個男朋友同個男朋友個仔上嚟。如果呢兩個缺席一個都唔傾呢個故事。其實你可以約你嘅男朋友上嚟嘅，或者可以約嗰個唔係約個仔啊，約你個妹，冇問題啊！佢自己，佢最衰就係佢嘅前妻，佢自己守唔住婚姻，留唔住佢老公嘅心，全部就將啲怨氣發喺我哋兩姐妹身上。唔好最衰係你啊！最衰係你啊！守唔住條底褲啊！我想求個安穩求份成全就咁難咩？你咁樣好唔好？我真係嗱，你明姐條底褲係咁樣，你坐正先。你而家可以連上嚟，你可以邀請佢連上嚟，我唔使聽啦。你哋反正你哋都唔理解我，連上嚟做咩啫？咁你連唔連啊？你連嘅我就傾，唔連嘅咪傾。係咯。我都話啦，理解同接受係唔同㗎。係啊，你可能你搞唔清楚呢啲關係啊，呢明姐姐。接受唔等於理解，理解唔等於接受。唔係，你先聽我講幾句。呢明姐姐，我啱啱都係嗰句説話，同人哋前妻冇關係，因為人哋已經係冇婚姻啦，已經離咗婚啦。你有咩資格要人哋前妻上嚟？請問你而家只能夠控制你個男朋友。我姓黎㗎，你又姓黎啊？我先會俾個黃面婆俾個潑婦上嚟啊！我先俾個潑婦上嚟啊！你咁樣啦，你而家你咁樣啦，妹妹，你而家連啦，你如果揾佢，如果你揾得到嘅，你就可以傾；揾唔到嘅唔好傾。我俾你10分鐘時間。其實我諗我想問下咧，嗱，你問下先。阿靚姐，你頭先話人哋係個前夫係潑婦，咁我可唔可以嗌你做靚姐？我有諗到另外一個結局㗎。其實係咪你依家身邊所謂嘅老公其實未領證㗎嚇？你哋係呢個男人想放棄你？我哋訂咗啦。姐姐，我咁樣啦，阿妹妹，我俾10分鐘時間你彈槍，啱先講錯嘢，有個聽眾嚇，好唔好？好，我俾10分鐘你，我俾10分鐘你，你可以叫佢哋連上嚟，我連過下一個先，好唔好？係咯。好唔好？嚟放少少音樂。好，拜拜。OK，